歡迎收睇賽馬指南針。今日咧繼續講咧呢個叫做上漲指數同埋洛飛嘅備忘馬。上次咧條片就俾咗條 Q 大家啦，有條 Q 中啦。另外有兩場就一冠一亞啦，叫做都係範圍內啦。每場俾兩隻大家。今次咧就揀三場同大家講啊。講之前俾個 like 未訂閱訂閱咗開鐘仔，開完鐘仔買個全部影片通知啊。另外提大家啦，記得咧就有個金言群組嘅就掃個曲入去啦。有啲乜嘢公佈啊，或者可能係有啲咩叫做上漲一啲備忘啦，即係唔係指數備忘啦，係啲步速嘅備忘啦。或者啲走位嘅備忘啦，會有個表啦。另外仲有同選馬、董事馬咧，亦都係有呢份資料，亦都會分享俾大家嘅。當然如果你話可能係有做啲咩特別嘢，都有機會分享嘅。呢個就到時就自己望住啦。上次條片咧，第一輪條片做得唔係好好啊，因為我唔記得咗修剪就擺咗出嚟。朝早未瞓醒㗎啦，臨出片諗住跟手啲嘢都係開咗個錄製先，慢慢拉啲片啊，諗下講邊隻啊。做得唔係幾好，我本身已經剪好咗㗎啦，但係我溫溫頓頓咁上載一條錯嘅出嚟，但係後面已經擺翻條正常嘅片出嚟㗎啦，應該有睇翻，應該冇咩問題㗎啦。另外就係Winbird 啦，咁強嘅一個網站啦，有下個呢個 Winbird.cc 嘅網站啦，亦都咧係咧平時咧嗰啲咩指數啊，乜嘢上漲百幾指啊，落幾多 percent 啊，全部馬睇晒㗎。另外就係啲可能係啲試集啦，亦都咧係會咧係睇晒啦。呢隻馬曾經發生過咩事？亦都一睇晒啦，好似呢隻叫做線路神話咁，原來佢喺呢個5月26咧呢個位置啊，曾經94指嘅，第二鋪18倍都可以入 Q 喎，所以呢啲備忘指數咧其實係相當大嘅作用㗎。今次咧轉頭都要講呢隻嘅，呢隻我覺得今次睇落去都有啲似樣啊。呢個網站咧另外仲有啲職場嘅指數咯，都有啲技巧咧可以點樣用個網可以睇得更加好嘅。呢個歡迎翻咧就係 WhatsApp 翻我啦。我會俾啲即係個網點樣使用呢啲教學嘅影片咧，會俾你睇嘅。頭兩場就全部免費嘅。如果你話要解鎖後面場次嘅話咧，咁就要付費去贊助個網站就可以解鎖翻啦。呢啲亦都可以諮詢翻我哋啦，977203077或者係63551600呢個 WhatsApp 都可以咧同大家傾到嘅。同埋另外就係咧，而家咧已經推出咗下一季咧，即係呢個2025到2026年嘅一個 Winbird 嘅全季收費啦。詳情可以諮詢翻我哋嘅。因為事關海外咧，喺呢個7月到8月咧就已經係好多海外賽期噶啦。如果你話咧可以優先去加入個網站嘅話咧，咁變相嚟講，成個暑期嘅海外賽期咧都可以免費睇到啦。同埋就係下一季嗰個日費同月費啦，做季費啦，亦都有少少調整㗎。呢個亦都可以咧係做少少諮詢我哋啦。所以下季就記得係先了解咗嗰個價錢先去做個贊助啦。我哋就講馬先啦。第一場咧，我先揀隻2號同大家講啊。呢個備忘咧，我覺得會都幾強㗎。首先就啱啱嗰場就8-9指啦，而家做咗個試集啦。試完集之後咧，跑翻呢個1400米喎。睇翻呢隻馬咧，其實佢成日落飛啊成咁樣。但係咧，佢上名跑第2嗰次咧，其實咧就喺個5班1400嚟㗎。當時係兩檔用艾杜納輸個短馬頭位㗎。另外咧有兩度跑第4咧，都係咧跑呢個途程㗎。反而上漲8-9指嗰次佢跑1200米，再加11檔咧，確實係令人係有啲擔憂㗎。然而啦，之後就去試翻個集啦，同埋睇翻佢5月18咧已經係咧係立心報呢個5班嘅1400米㗎。報完呢場之後咧。當然後備咧就係出唔到嘅，之後再試翻個集，而家咧就用布文啦。希斯咧喺一啲高分馬度咧會用即係嗰啲叫做重磅馬啦，會揾布文去幫手搏殺咧，呢個都係一啲好平常嘅事嚟嘅。見佢做完個集幾好，上次8-9指再加埋咧呢個路程咧，exactly 就係咧佢今季叫做跑得比較好嘅路程咯。再睇埋上仗，其實都有個叫做上仗嘅一個競賽事件啦，佢就話啦，自呢個咧800米開始就被逼咧喺一個冇遮擋下，走呢個大外搭啊，因而咧呢個直路咧就未能追前喎，所以咧都叫做咧上仗咧雖敗咧都有榮啊，有啲原因咧賴一賴咁樣啦。今次咧望落去幾似樣嘅文明之星，時間亦都偏快啦，分22秒08，重咗12磅，全場第3快。睇呢隻馬幫唔幫到大家手啦。第二隻咧講咧頭先都輕輕講過一下嘅，就係1號嘅線路神話啊。
咁睇翻咧，其實今季咧就未交代㗎，前一仗咧就更加係88指啊，睇呢度88指咁啊，負65% 啦，咁啊都係相當之咧係幾高㗎，咁啊啱啱嗰仗都86指啦，咁啊見佢咧其實係今仗係4落5啊，咁啊落翻班咧，咁啊應該咧會幾好㗎，因為睇翻佢過往咧，咁其實係講緊上一季咧喺4班咧係上到名啦，咁啊3班亦都係上到名㗎，咁啊而家即係隔咗區一季啦，咁啊落到嚟5班咧，咁啊正路嚟講咧隻馬應該咧係幾好跑㗎，咁啊做咗個落草啦，潘頓落班又掂一掂佢嘅，咁啊預計呢隻馬幾好嘅，因為其實睇翻其實隻馬咧就潘頓幫佢咧係贏過㗎，預計應該都幾夾嘅。咁啊同場再講多隻啦，講下啲叫做有啲概念嘅冷馬啦。5號嘅百正道喎，咁呢隻馬咧睇翻佢上次90指負44% 啦，咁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勁嘅一個落幅啦。咁啊賽後試翻個閘嘅，同埋咧嗱閘之前亦都係嗱同嗰隻叫做文明復星一樣啦。咁啊喺個咧5月18嘅時候咧就報過呢個5班1400咁啊，當然係報唔出啦。咁啊然而今次咧就報得出啦，咁啊終於報到名啦。咁啊亦都係咧賽前咧試咗個閘啊。嗱同埋咧仲有個 point 係咧呢個叫做4班落5班啦。嗱睇翻今季唯一上名路程，正正就係一個4班嘅1400米啊。咁啊之後咧佢咧又報啲咩1600啊、1650啊、1200啊、1600啊，就一直都唔肯報咧一個係出兩次都有獎金啊，一次跑第3，一次跑第5啊，即係2次都有獎金嘅場次啊，一直都唔肯報啊。咁啊上次有90指負44%，前一次都有個負44%，而家終於叫做咧係跑翻一個咧叫做自己最佳嘅路程，最差都叫跑第5嘅啫。咁啊今次咧賽前有個試閘嘅前集再出啊，咁睇下呢隻馬咧百正道啊，咁啊而家望落個賠率有17倍㗎，懶懶地睇下就幫唔幫到大家手啦。咁啊同場仲有隻冷馬想同大家講㗎，咁分享一下。百正道啱做個 point 講埋咁，其實上仗咧佢有個競賽事件咧，就叫做咧接近800米處嘅時候開始搶口並收慢啦。咁啊少少原因啦，咁又唔係話太多嘅，咁但係影響確實有少少嘅。咁啊下一隻想講嘅就係同場隻9號嘅幸運傳承啊。咁睇翻呢場，咁睇翻呢隻馬咧，上次其實做咗全場第一快末段之餘咧，87指41%，咁其實咧嗰個備忘價值都幾高㗎。嗱前一次試一個閘嘅，個閘咧係贏2個馬位嘅。嗱留意翻一個 point 好重要喎，咁個重要嘅 point 係邊度咧？就係嗱原來咧佢試閘係用艾杜拿嘅面度 OK，咁但係咧佢用完艾杜拿之後咧，其實咧就係黃志宏走去出賽㗎，咁而家咧係重換翻咧，即係叫贏大閘贏2個馬位嘅艾杜拿啦。我覺得呢個人馬重逢咧係一個幾強嘅信號㗎。咁而家望翻隻馬咧14倍啊，咁都算有啲賠率啦。咁啊同埋咧上場咧都幾有啲意外，咁上場有個出閘笨拙啦，亦都有個早段搶口啦。咁另外就係700米處開始就沒有遮擋走呢個外搭啊，咁即係變相嚟講上場佢一個1200米啊，咁啊700米開始已經咧係要走呢個外搭，即係代表佢有一半嘅途程再多啲啊，都係咧走緊一個冇遮擋嘅外搭㗎。咁所以咧呢隻幸運傳承咧就話唔定上場真係外檔有啲影響，今次轉翻咧即係雖然都外㗎啦，但係咧就冇場人咁外，整住個9檔咧應該咧就好跑啲，同埋咧即係叫做轉翻咧叫做贏2個馬位嘅騎師啊，畢竟佢試閘㗎嘛，試完閘唔用點解咧係到翻依場先嚟用定係點樣樣咧？咁我覺得就今仗都幾似樣嘅，同埋幸運一係馬咧，咁啊中意爆冷啊，人之常情啊。咁啊今場就提供呢幾隻俾大家去做一個選擇啦。咁啊第4場咧就揀咗場嚟講，呢場其實就冇話有邊隻我覺得個膽似嘅，因為我覺得咧幾隻望落去話都有賠率嘅，都成10倍喎。咁我覺得就幾抵講。咁所以就揀依場嚟講咯。咁我就順住講啦，隻講啦，講 number 啦。咁啊，先講1號馬新意馬先啦。嗱，首先一個 point 係咧，而家望翻場地掛牌叫10萬地啊。嗱，原來呢隻馬咧唯一上名咧就係個3班1650嘅10萬地，喺個2月12嘅時候做㗎。呢場泥地1650係10萬地嚟㗎。咁啊做咗個87指再加落飛31%，最終跑第3名㗎。咁啊之後咧幾仗都冇上名喎，不過咧跑翻1650泥地嘅時候咧又跑翻個第4喎。咁啊雖然話佢唔上名咁啊，都叫做最近嗰次㗎啦，係咪？咁啊，以前輸1又4分1個馬位，其實都輸唔遠㗎，同之前跑第3次差唔多啊。咁啊，然而跑多2次走去跑草地喎。咁啊，草地咧就冇咩證明啦。咁啊，放得幾靚嘅，後邊又斷晒嘅。咁啊，但係上仗咧做咗個95指41%俾你，所以42%俾你啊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上仗嗰個指數備忘幾有啲大幫助㗎。你睇翻佢初出嗰次90指咧，第2仗咪上名咯。而家95指喎，藍晒好誇張啊。咁啊，而家跑翻個路程咧，更加咧就係跑2次，一次第3，一次第4啊，即係叫4連環都叫未甩過嘅一隻馬啊。咁啊，而家咧就咧做緊呢個咧15倍嘅賠率啊。咁啊，雖然咧你話佢而家為14檔喎，不過咧放頭馬咧個檔位咧就唔會話太蝕嘅，因為如果你話居中或者可能係前置馬嘅話，就有機
機會頂外搭。咁但係你放頭馬係咪都係跑到，即係咪都係打多2步啊，或者可能係搖多2搖啊，咁啊盡量咧就係放出嚟㗎。咁啊睇翻而家依隻馬咧，咁啊有成15倍嘅賠率，4.9 pace咧，我覺得係值得拎出嚟講㗎。咁啊跟手咧就講另一隻備忘馬咧，就揀一隻5號馬同大家講天使名區啊。睇翻佢咧都有個 point 係乜嘢咧？濕萬地咧就贏咗次㗎，咁喺個2月12嘅時候啦，咁啊亦都係2月12喎，咁啊贏得成1個馬位添，做咗全場第3快嘅末段啦。睇翻呢隻馬咧，今季1650咧跑親都近咁滯㗎，咁啊上仗做咗個95指咧，咁啊95指其實都叫做係幾誇張嘅一個指數啊。咁啊嗰場跑第3嘅叫做未交代啦，雖然名啊上咗嘅，但係今次咧換翻個更加好嘅檔位，整咗個5檔俾你，同埋你睇下又係希斯又係布文啦，咁啊呢個組合咧都特登係揾佢嚟用㗎啦。你睇下即係上次用保利咁樣減10磅，今次唉算啦，大師傅照殺啦，咁啊應該就個檔位換翻啲磅位，同埋講真保利騎都有第3，咁布文騎就應該保持第3唔難啩，係咪啊？即係而家望落去咧成11倍，pace 有成4.2倍，我覺得呢隻馬幾抵玩啦，同埋假假地叫做咧係上次濕萬地嘅時候咧，就係佢贏頭馬，更加唔係贏頭馬咁簡單，佢仲要係以13檔嘅一個身份咧係贏甩成1個馬位㗎，咁啊所以我覺得如果係咁樣嘅話，咁隻馬應該咧就係濕萬地咧就得街㗎。咁另外仲有好似封地喎，咁睇下留意下，睇下會唔會變到封地？封地嗰次咧，佢贏2個零馬位添啊，仲犀利啊！咁啊以呢個第3快末段時間做咗1分39秒59係贏甩成2個半馬位㗎，咁啊當時亦都係咧係1650啦，但係嗰陣時5班，咁所以咧睇翻落去咧呢隻馬嗰次如果係跑翻呢啲變化地嘅時候，可能咧個表現會更加好啊！咁啊跟手咧就講多隻俾大家，就係隻9號馬嘅大利好運啦。咁呢隻馬咧個指數更加誇張添㗎，嚟睇翻上次99指咁做咗個負60% 嘅一個備忘跑第2名啦。咁啊之後咧其後咧再試翻個大閘再出喎。你睇翻其實今季咧佢最近幾次上名，次都係試大閘上名，試大閘上名，試大閘上名，今次又試大閘，睇下今次又係咪上名啦？咁啊如果你話係個濕萬地咧，就未知道咧佢跑呢啲變化地成績好唔好？咁但係上次咧嗰個指數同我備望咧就相當好嘅，做咗全場第1快末段時間，今次咧11檔，即係睇下佢點樣跑啦。但係我相信咧佢做埋個試閘先再出咧，嗱嗰個出擊之心咧，我覺得就騙不了人嘅。咁啊睇下今次咧又可以點樣跑啦？咁啊呢隻馬咧嗱，雖然而家暫時嚟講都叫做係咪大熱添喎？係大熱啊，不過咧大熱都有6倍啊，咁所以其實今場咧可能比較均勻咯。咁啊可能條 Q 就算熱熱地咧都。即係我意思係開啲熱啲嘅馬咧，可能條 Q 都可以幾好分啊，因為個賠率可能平均攤勻翻咯。咁另外仲有一隻馬咧，嗱雖然佢嘅備忘就上次用咗啦，咁但係咧我想備多次嘅，咁啊呢個就自己概念少少咯，因為佢好強。上次佢濕萬地贏馬，贏2個馬位，今次跑翻呢個路程就係隻2號嘅飛騰追。上次俾佢㗎啦，咁啊11倍贏馬啦，今次俾多次佢㗎，我諗住。咁啊上次就86子贏馬㗎啦，咁啊贏咗，上次都俾咗，都講到好似沉沉㗎啦，大家都識聽㗎啦，係咪？但係今次咧竟然贏完，仲有10倍呢個賠率咧，咁加上濕萬地更加就係咧佢一出一勝嘅一個場地嚟嘅，咁所以我覺得今次咧雖然備忘，因為講備忘價就係講緊喂洛飛贏唔到啊嘛。或者可能係高指數贏唔到啊嘛，咁呢隻其實贏咗，就照計就唔應該係備忘馬嚟嘅，咁但係即係贏咗又冇話冇得連接嘅，贏完又唔係話下一鋪唔可以上名嘅，係咪先？咁所以我覺得今次其實都似嘅，留意翻個職場指數啦，職場指數應該會飄高，即係如果係得嘅話。咁職場指數點睇就上翻 Winbet 個網站，右下角 winbet.cc 個網站再睇翻啦。咁啊撳翻呢個左邊啦，即係嗰個菜單度啦，揀翻顧客飛啦，咁你可以望到咧佢個職場指數。咁啊通常臨埋門嗰幾下升高咧，啲泥地馬咧咁樣睇特別準嘅。呢度就自己去察覺一下啦。咁啊今場揀咗依幾隻同大家分享啦。咁後面揀一場咧就熱少少嘅，咁但係我覺得都應該幾穩陣嘅。第9場同大家講啊，咁先講我覺得隻馬好似樣。係隻5號馬嘅元朗精英哦，咁睇翻呢隻馬咧，上次87指嘅跑第2啦，落飛落46% 嘅，咁啊上次咧做咗個落飛落40幾%嘅時候搏失咗之後咧，第2波即刻咧就上名跑第2啦。嗱上次咧試閘咧贏得成個馬位嘅，咁啊跟住之後就跑第2啦，咁啊今次再出再用翻楊明倫，成件事都似樣嘅，睇翻副練冇停過手繼續操咯，咁啊落草做咗一個咯，同埋睇翻文家良大賽有馬出咧，即係通常佢呢個馬房啊，咁啊都中意係一出就。即係有嘢搏就一齊搏嘅，咁所以我覺得呢隻幾似樣，同埋今次抽咗2檔非常之好跑。呢場其實我睇翻對手係唔多，呢隻我認為係即係當然你講嗰隻跨境寶馬梗係勁啦，咁就順便講埋啦。咁但係元朗精英係講緊即係呢隻馬
喺呢場你斬開隻跨境寶馬，你都冇咩馬夠佢鬥嘅。咁但係呢隻馬淪為一隻次熱門咧，我覺得幾抵玩㗎。咁啊，加上呢隻馬都好簡單嘅啫，跑法主動又唔驚塞車，咁放出嚟嘅啫嘛。咁啊，睇下今日嚟唔嚟放。如果你話喂唔係喎，前面8場全部追喎，點算？咁呢隻咪有啲保留咯，要係咪？咁但係正路咧，應該都喺度，三甲應該冇咩問題啊。咁啊，跟手講翻啲正路嘢啦。咁啊，講埋隻一先啦，跨境寶馬啦。其實上次贏馬㗎啦，不過再試2個閘咯。咁啊，你話佢備忘備唔備忘？唔算備忘㗎啦，呢啲贏咗㗎啦。不過就話你話可唔可以再贏？佢有個問題啊，佢有個加程啊。咁當然你唔係話加程一定唔得嘅，咁但係叫做少公因素。所以點解我會覺得元朗精英可以行先啊？就係因為佢做咗個加程，呢個跨境寶馬。就係當然啦，你又試下閘又成，其實都似樣嘅。咁但係呢個就唔算係指數備忘嚟嘅，呢個純粹係隻馬勁，明星馬咁啊，贏馬加7分咁，你點可以唔去關注佢啦？係咪先？咁啊講呢隻咧，我覺得呢個指數備忘啦，2號馬嘅風再起時啊。咁睇翻佢咧，其實佢贏咗嘅咧，3月30嘅時候爆冷贏18倍贏啦，贏邊隻？贏跨境寶馬喎，唔好唔記得。之後再出2次啊嘛，86次啦，咁啊落37%跑第3跑第4啦，兩場都係做咗呢一個好快末段，一場第一快末段啦，21秒89添啊個末段時間。咁啊另外一場做一個全場第2快末段都幾好㗎。咁啊你咁快末段啦，咁啊點算好咧？咁嘅加程啦。咁啊而家繼續用翻梁家俊啊，即係幫隻馬贏馬嘅騎師啦，梁家俊啦。咁啊今次咧就再做個加程啊。咁啊通常啲快末段嘅馬做個加程咧，多數會有好表現㗎。咁啊今次隻馬咧嗱，居然咧有成11倍啦，好簡單，你就諗一樣嘢嗱，當初風再起時贏隻跨境寶馬係咪？咁贏過㗎喎，贏過㗎喎。咁但係咧，一隻3倍，一隻11倍，咁啊一望咧就好鮮明咧，會覺得隻風再起時咧就幾抵搏㗎。咁啊，今場咧就分享呢幾隻啫，咁啊唔講太多啦，因為我覺得都比較單少少啊。風再起時，我覺得個賠率幾抵玩啦。元朗精英咧講翻呢個1400米咧，就應該係比較穩陣啲啊，因為跨境寶馬都係要挑戰個增程啊。咁啊，所以睇下呢幾隻咧可唔可以係幫到大家手啦。咁啊，講住咁多先啦。咁啊，未俾 like 俾 like，未訂閱，未開鐘掣啊！睇完條片下面留言同我講句嘢啦。咁啊，如果你再遇到啲咧，我唔記得咗放個剪完片版嘅版本上嚟咧，大家睇一睇我。不過今次嘅話，其實就算我冇剪，應該都冇乜問題啊。今日狀態幾好，冇咩位置要停留，因為晏晝先至做個錄音。咁啊，雖然把聲就麻麻地，因為都係瞓醒唔係好耐，但係瞓得比較足啊。咁啊，有咩就再傾啦。咁啊，記得係留意翻啦。VIP 群組今期最後1日啦，咁啊記得做翻個續費啦。咁啊，下次再傾，拜拜。